Hello，各位好友，我係 Alan 啊。係啊，因為太耐冇拍過片啦，咁近排咧就冇乜時間拍，咁依家拍翻啦。咁就依家咧就係介紹啲 Squishy 嘅，係啦。因為我前嗰排就問過一個妹妹啦，咁問過佢啦，咁咩叫做 Squishy？點樣為之 Squishy 啊？咩係為之 soft 啊？同埋點樣先叫 squishy 咧？咁佢介紹同我講咧，咁就話 soft 咧就係好腍嘅，咁就好慢回彈嘅。咁squishy 咧就係佢解釋俾我聽咧，就係好快咁彈起嚟，咁嗰啲就叫 squishy。咁我唔知係唔係啦，係啦。咁就如果有錯嘅，咁唔該大家提一提我啦。係啦，咁我依家咧就介紹咗有一個牌子嘅 Squishy 嚟嘅，係 Eric 嚟嘅。咁佢呢隻佢哋都話好 soft 啦，即係意思即係好腍咁樣樣啦。咁我呢度有4個款嘅。咁以我所知，應該呢隻蘿蔔同埋呢隻香蕉咧，應該就興都比較耐㗎啦。係啦，因為我都見到呢隻應該比較耐嘅。見過都應該都2-3個月，呢隻香蕉同埋呢隻蘿蔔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我開一開先，咁睇佢究竟點樣先。嗱，好似都比較難攞喎，係咪因為比較新呢？因為呢個我特登問個教主借嚟，係啦，因為要拍片，咁我問佢借咗啲 Squishy 嚟介紹下咁樣樣啦。嗱，咁蘿蔔攞咗出嚟啦，咁呢條咁樣樣啦。咁以我所度先，咁呢個應該有15cm 啦，因為我一隻手掌就20cm 嘅，咁佢唔夠20cm 啦，應該15啦，15到13左右啦，係啦呢隻，咁就咁樣樣嘅，咁試一試撳一撳佢先，我見佢哋係咁一篤，係啦，好慢咁彈翻起身咁樣樣啦，咁佢哋就話好 soft 咁樣樣啦。咁我揸落去手感都 OK 喎，都幾腍下嘅呢隻都。聞一聞有冇味先？唔知係咪叫蘿蔔味？呢隻聞唔出咩味嚟嘅。佢哋話就話係蘿蔔味啦，但係就真係唔知啦。係啦，裝翻呢隻先，要俾翻人嘅呢個。好啦，咁我開埋隻蕉先，香蕉等等啊，裝翻隻蘿蔔，攞翻隻蕉。好啦，隻香蕉，香蕉先。Eric 呢個牌子嗰啲 Squishy 都 OK 嘅，都真係幾 soft 下嘅。因為都見咗咁耐啦，以前嗰啲就真係好腍啦。以前有啲真係唔係好腍嘅呢啲，但係依家越出就越腍啦。係啦，我睇睇先，倒唔倒出嚟先。OK，係啦。咁如果有人想要我幫佢介紹 Squishy 嗰啲咧，咁你哋就開嚟我鋪頭啦，7001嗰度啦。咁你攞俾我啦，咁我得閒就幫你拍片咁樣樣，幫你介紹下咁樣樣啦。係啦，咁只限我哋鋪頭嘅格仔啊。咁如果要幫你 sell 其他鋪頭嘅格仔，咁啊真係唔得啦，因為其他鋪頭嘅人都唔俾你入佢哋鋪頭度嘅。咁就唔得啦。咁如果你有 Squishy，咁你可以攞過嚟，咁可以幫你 sell 嘅。但我哋就唔會幫你講係邊間鋪頭嘅，係啦。但你會講咩 Squishy 就可以幫你 sell， 幫你講嘅，係啦。咁呢隻香蕉睇下先啦。OK 嘅呢個幾揈下都係，揈下咁樣，啲流彈下成條蟲咁樣啦。係啦，呢隻睇下先，呢隻應該有18cm 嘅呢隻，18cm 嘅蕉，試一試4隻手指咁撳落去，哇正呢個，好腍啊，真係好腍，攞嚟吸塵都得喎呢隻，有少少腍，有少少黐粒粒咁樣啦，不過都好腍，睇有冇蕉味。
冇嘅呢個係，呢個係冇焦味嘅。唔係喎，好似都有少少啦，都唔知係咪叫焦啦，真係聞唔出嚟，可能鼻塞啊。好啦，裝翻先，跟住就仲有其他啦。咁我遲下會陸續咁拍翻片㗎啦，咁大部分都會介紹啲 squishy 嘅，係啦。因為近排覺得啲 squishy 都幾好玩喎，腍腍地又好炸下喎，係啦。咁介紹咗 squishy 先，因為有一件事非常之唔開心嘅，係啦，一陣後尾先講咗 squishy 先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蛋糕，都係 Eric 嘅，係啦。咁我記得應該有個黃色嘅，但係就攞個黃色啦，因為有粉紅色。咁呢個都幾大個下嘅，呢個都手掌咁大啦，佢都有個成手掌咁大喎。係啦，嗱個底部就咁啦，前面就咁。咁撳下粒士多啤梨先，都好 soft 啊，細細粒呢個都咁樣啦。成個撳低先 ，OK 喎。都好腍下，點講好呢？手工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始終佢啲色咁嘅樣，有啲唔係好勻稱啦，噴得應該就嗱，係咪？但係以呢個價嚟講呢，佢係對得起呢個價嘅。咁佢呢個柔軟程度同埋呢個大細啦。咁 OK 嘅，呢隻都真係幾腍下，soft 下嘅。撳扁好鍾意撳嘢嗰啲咧，咁 OK 嘅，係咁撳係咁攣咧。睇下有冇啲咩士多啤梨香味先。士多啤梨味就冇啦，香味就有，都幾香嘅呢個都係啦。睇下六粒士多啤梨都幾腍下嘅都，撳下佢先。OK 嘅，呢個夠大個，價錢都合理嘅呢隻，係啦。咁呢個講完嘅啦，好，呢個擺翻側邊先，呢個一陣先裝。咁呢隻就應該係新出嘅呢個，呢個係雞肉包，呢個6嚿腹肌包，真係6嚿腹肌咁。咁佢呢度嗱，佢都有咁樣件衫咁樣，6嚿腹肌啦，鍾意腹肌嘅朋友仔嚇買翻去篤下啦。人哋腹肌硬嘅，佢呢個腹肌就腍嘅，人造腹肌係啦。即係依家出邊咧，成日有啲咧嗰啲按摩嗰啲震咧，震出嚟就咁腍嘅腹肌，假腹肌啊。係，咁我開包裝先睇到啲乜嘢。前邊前面開，幾大個，即係類似排包咁嘅樣咯。不過呢隻以前嗰啲排包都好硬，依家呢隻腹肌包咧好腍嘅，叫佢腹肌包，真係叫佢腹肌包，類似。哇！幾大喎！呢個真係幾巨型下呢個。呢個係18 cm 啊，類似18乘16、17左右呢隻。OK， 幾腍嘅，隔離仲有比卡超條尾。邊度有嚿嘢？好。咁樣呢 OK 嘅，睇下我聞一聞有冇味先。係，同嗰隻蛋糕嗰隻味就 OK 嘅，一樣味啦，係啦，冇乜特別啦，一個包咁樣啦。不過勝在佢夠大個，夠 soft， 夠腍，超慢回彈呢個係。咁我講件事就係一件非常唔開心嘅事啦。咁各位都知道我鋪頭應該都有買一啲 squishy 嘅，咁都應係啲客喺度租格仔賣啦。
咁咁應該前嗰2日咧有3、4個小朋友，唔係話小朋友嘅12、13歲咁樣啦，去到鋪頭我就啱啱開門嘅，跟住佢入到去咧就見到啲 Squishy 啦，哇Squishy 啊！咁好啦，唔緊要啦，咁你睇啊講啊，你掂一掂撳一撳係咪？大家咁樣入到去，有啲 Squishy 都會撳一撳試一試個柔軟程度啦，係咪？咁冇乜所謂嘅呢啲，你入去撳下撳，練一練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唔係㗎，佢入到去咧就示範一次俾你睇下啦。入到去咧，哇 Squishy 啊，跟住就成個就咁嘅樣，揸埋一嚿，係啦，跟住揸埋一嚿。咁你揸完一次咁算啦，我見到，我覺得算啦，費事話你啦，係咪先？你咁樣玩個 Squishy，因為你始終你個 Squishy 呢個你係未賣嘅，未買。你又唔知係咪賣，你仲要3、4個人，跟住一人一下就咁樣樣攣埋一嚿咁樣樣，係啦，就咁樣攣埋一嚿。咁我就曾經話過佢嘅阿妹 Squishy 唔係咁樣玩㗎喎，係咪？咁最嬲嘅就係佢就話咗一句就話 Squishy 係咁樣玩㗎喎，係。咁我都講咗係 Squishy 咁樣玩都 OK。但係你未買㗎喎，係咪先？唔係屬於你㗎喎呢個 Squishy。咁你咁樣玩法咧，咁你叫你下一個人點樣買咧？咁人哋要買嘅，咁你係咪好對唔住下面嗰一個咧？跟住佢哋仲要好巴閉咁嘅樣，大大聲講 Squishy 就係咁玩㗎啦。跟住就3、4個咁樣衝走啦。咁呢啲咧真係呢啲行為咧，我就真係唔知佢阿爸阿媽點樣教佢啦。人哋都入到去，如果你去其他鋪有啲，梗係講一句喺另外一間好大間嘅專賣 Squishy 嘅，晨早俾人鬧啦，係咪？大家應該都知邊一間嘅啦，係咪？攣一攣掂一掂都會俾人鬧嗰間呢。係啊，咁我都唔點名邊一間啦。如果以咁嘅行為入到去嘅，你話會唔會俾人鬧呢？係咪先？我都話你2句啫，係咪？真係啦。咁大家如果有玩呢啲咧，就真係有時你睇撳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好咁大力，同埋呢啲咁嘅手法咁大力咁攣落去咯。你哋話如果有玩開 Squishy 應該都知，如果以你咁嘅程度嚟攣嘅話咧，有時會裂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裂開，咁你又叫邊個人買咧？唔會有人買噶嘛，裂開咗之後。裂開咗，人哋就當2手咁賣嘅啦，係咪先？算啦，唔該各位啦，係啦，咁 Squishy 應該4個就介紹完㗎啦。咁下次應該都有其他款嘅，咁以後我都會陸續咁介紹翻一啲 Squishy 啦，其他牌子啦。前嗰排都聽人哋講有咩？我都啱啱先接觸開啲 Squishy 嘅，咁就有咩 iBum 啊，跟住仲有嗰啲 Animal 乜啊，跟住另外個牌子唔知咩 P 字頭嘅英文嘅 P 乜嘢丸啊，嗰啲新牌子嗰個啦，跌咗落街添，好啦。咁陸續啦，大家如果有 follow 開我呢個 YouTube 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咁我有啲咩講錯，有啲咩唔啱嘅，咁大家睇一睇我啦。係啦，乜嘢叫 soft， 咩叫 Squishy？ 咁如果係有錯嘅，咁講翻出嚟啦。因為我都係前嗰幾日問個妹妹，佢都係咁樣解釋俾我聽嘅。係啦，咁今次就介紹翻咁多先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 Squishy 嘅想我介紹嘅，咁可以攞嚟俾我啦，咁樣拍翻片，咁樣擺翻上網咁樣樣。咁呢個 Squishy 我會俾翻大家嘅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俾翻個客嘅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